呢啲咁嘅樓房我都唔知點樣形容佢，屬於幾米樓房啊？大家同我講講啦。個呢一棟嘅話，近期應該大家查過嘅呢一棟有車庫嘅4層建築嘅，咁咪簡單講個數據先。83方佔地，333方建築，國有出完噶啦，補地價噶啦，唔需要擔心啊。我呢幾多位置好，喺大亂撞區出去呢就灣市北對面網吧啊，呢啲餐飲啊全部都有晒嘅。樓房嘅真係靚仔啦，幾米樓呢？你自己同我講啦，我真係唔識形容啦。咁但係呢幾多呢？如果係重新拆過部件呢，可能有啲手續需要咩啦嚇，反正嚇。但係呢，而家佢本身4層嘅，翻新後會自己住噶啦。咁呢邊地理位置咁嘅有冇10米樓啊？應該有10米樓呢條嘅嚇。咁嘅樓房8到10米樓嘅207粒可以攞低嘅，國有噶啦。但係有朋友之前揾呢啲咁嘅樓房嘅朋友呢，過嚟睇下呢件真係呢件樓房靚仔啊！只不過後期補件嘅話，所以有啲手續可能需要點需要幫你搞，先可以正式補件啦。